將電池同埋帶有 LED 燈嘅紙製公仔咧放喺線上面咧就可以通電。唔係好明我，一陣間等佢示範啊。OK， 嗱，不如咁啊，我哋阿敏叔示範先啦。敏叔，你就不如我幫你揸咪啊，因為你一對手一齊做。嗱，你而家就有張紙啦。唔緊要，我幫阿敏叔揸。敏叔，你有咩要講解㗎？嗱，呢啲咧我多嘢講嘅，唔緊要，人哋唔知我喺度做緊。大把時間。呢啲係普通寫揮春嘅紅紙嚇。係。我而家係將張紙正方形嘅摺成1/8。OK。我喺1/8個面度撕一個字，咁即係換言之，打開咗就有8個字啊。咁中國有句説話叫萬事起頭難，我諗你哋都聽過。如果套用呢種藝術咧，就肯定精彩，因為我哋無端端喺張紙度挖開呢啲地方嚟，撕啲人哋要嘅圖案或者字。嗱，呢隻頭先你想同我握手嗰啲字。哦，呢個係。呢個唔會甩線。哦。好彩我有預備啫，如果用嗰隻紙啊，冚唪唥紅晒。嗱，咁挖開啲咁多。挖開少少嚇，撕啲人哋要嘅圖案或者字。萬事起頭難嚇，呢句説話係真嘅。咁同時咧，點解我咁苦心去四圍教咧？我話俾人聽，民間藝術係源自生活，應該融入生活。如果你冇人承傳咧，就會消失㗎啦。話俾大家聽。青出於藍勝於藍係真嘅，所以我好多學生，我直頭授權俾佢，我話你可以教㗎啦嚇。如果唔係就冇人識呢樣嘢。但難唔難學㗎？一啲都唔難。當然你哋初學唔會好似我咁大紮字一齊撕，係將張紙對接，永遠係由左右對稱開始嘅啫嚇。咁我哋日常生活見到嘅好多嘅圖案啊，小朋友中意或者大朋友都中意嘅圖案啊，全部都甚至乎中文字都好多左右對稱㗎嘛嚇。但大家可以望，唔好淨係望住阿敏叔個樣喎，你望翻佢手喎嚇，即係佢對手先重要喎，其實。敏叔個樣好普通嘅，仲有一樣好精彩嘅咧。呢種藝術係環保透頂嘅，除咗喺街執張紙嚟做都得之外，呢啲撕出嚟都用得翻嘅。如果筆畫少，我會俾翻啲朋友翻去自己砌翻落去，同樣砌翻一張紙，係同樣嗰個字，不過陰陽相反，直頭同篆刻係冇分別嘅。嗱，我就聽到吳叔頭先講呢種背過我 OK 嘅，好少可做師有呢種標價，都練咗好耐㗎啦，我都。原來揸住馬嚟拎咪，仲要2隻係好犀利嘅。難得有咁嘅機會啊嘛！我一近距離望咧，我都唔知你搣緊。你話萬事起頭難，你而家搣緊嘅會係乜嘢㗎？呢個撕字嘅藝術。你哋估下。今日嚟過出呢個市集咧，以後就唔好用搣啦，用撕。原來字典上都冇呢個搣字嘅，只有白話區即係廣州話先至有呢個搣字。離開咗已經係用撕，所以敏叔係用撕嚟。撕字藝術啊！但係亦都係可以用英文字 SEE 嘅。We can see your 撕字藝術。所以我後期我嘅課程係用3個撕嚟開始。好多學校話敏叔你呢3個撕好精彩，係話俾人聽呢種藝術好簡單，不過一定要用心手腦合一嘅。第一個就係頭先講過嘅英文字母 SEE， 呢個就係話俾人聽係有稿俾我嘅。我睇完嗰張稿之後就擺咗喺個腦度，點樣鋪排將佢撕出嚟。第二個咧就填心嗰個撕，即係思考嘅思，係冇稿俾我嘅。敏叔，你同我撕個創家做出嚟啦，咁我就將創家做擺咗喺個腦，點鋪排點撕。第三個而家我就做緊呢個動作啦。撕啊！用得翻㗎。嗱，呢張圖案咧，點解呢隻紙今日咁實㗎嘛？
嗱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寫揮春啲紅紙咧，應該係啲再做紙嚟。即係好薄好多嘅佢哋。問題咧，我諗你哋都知道紙係用纖維做嘅，咁如果嗰啲纖維粗幼不一嗰陣時，我哋再將佢咁樣又咁摺咧，啲纖維打晒交叉嚇，所以咧，我去到啲學校咧，叫佢哋千祈唔好將啲紙排晒出嚟啊！一吸收到空氣水分咧，就會變咗質㗎啦，就有排泄。哇！呢門藝術都好多嘢需要注意喎，其實。嚇？我話呢門藝術都好多嘢需要注意嘅喎。係咯。可以係。嗱，點解敏叔好多時都唔睇住詩咧？我基本上我話俾人聽，我係想睇住啲群眾嘅反應啊。同時我肯定多嘢講，因為我驚佢哋真係瞓着咗啊！你從事呢個獅子藝術從事咗幾耐啊？要㗎，佢要翻嘅係嘛？係咪？而家唔要，係即係話可以砌翻出嚟。咪就幾多要啊？嗱，俾大家望下先啊！你可以舉俾大家睇下個形狀㗎，係啊，好似一個即係塔咁樣啊，或者聖誕樹咁咯。係啊，好多話聖誕樹。係啊，但係聖誕樹唔係咁噶嘛。聖誕樹唔係紅色啫。如果係撕聖誕樹，我一早落咗台咯。即係呢度在座各位都撕得到出嚟㗎聖誕樹啊！我好期待，究竟呢接咗1/8嘅揮春紙會出現個咩效果、咩形狀咧？你諗下喎，阿敏叔係一邊同我哋講嘢啦，喺度談笑風生，但一邊喺度撕緊嘅喎。呢個先重要喎，佢好似冇乜理過呢嚿嘢咁樣喎。敏叔可以一心三用，我都希望訓練我啲學員係一心二用。頭先埋嚟我攤檔有位係我學生嘅學生，好開心。即係你師孫嚟㗎咯喎。係唔知走咗未嗰位啊？先。嗱，如果過咗鐘，你揾嚿嘢掟出嚟，我都知㗎嚇。基本上有敏叔喺度唔會靜嗰個場，因為我已經噏咗咁多嘢啊嘛。你從事呢個獅子藝術幾多年啊？我好難答，我淨係話俾人聽，我第一張係1983年30晚，好無聊咁樣對住花盆貼咗張寫住大吉嘅揮春，但係我嗰個位置只係睇到一半。我忽發奇想，拎住張話要劈嘅紅紙，連30晚就劈啊揮春，咁早啊！你都冇整理過我講嘅嘢。連30晚問你話。係啊，嗱，咁呢度係一個字，咩字咧？咁如果我打開佢，呢度已經有8個福字，係咪？哇！公務員喎。係。咁我呢張咧叫做福祿圖，祿係乜嘢咧？就係出糧啦，係咪？中間有個穿窿嘅銅錢。咁我呢張作品咧，最初期係圓形嘅，後期我發覺，咦，中國人係奉行天圓地方，所以我就留翻4隻角。終於俾我揾到一隻飛得好靚嘅嘢加埋上去。你估係乜嘢咧？係同中國傳統好有，亦都同呢個字係一樣音嘅。福。蝙蝠。我揾到隻飛得好靚嘅蝙蝠，就加埋喺4隻角，所以我改咗呢張作品叫做福祿圖。咁8個福加4隻蝙蝠，幾多咧？12啦，啱啱吻合1年12個月。嗱，呢張作品就完成啦。仲有咧，呢4隻蝙蝠咧，我成日話俾人聽，你可以擺喺度8達通台，或者擺喺度銀包都得㗎。繼續啊！我哋好期待住。我哋呢個大家睇睇先啦。好。係咪飛得好靚咧？呢隻蝙蝠，呢度有4隻㗎，好似有4個主禮嘉賓嚟。哇！哇！呢張就係用我哋4隻手指
喺張紙度施製出嚟嘅藝術品。呢個唔係魔術，魔術可以還原，藝術係冇得還原嘅。福樂圖，哇！我哋中國人嘅標點多數正方形零形咁擺，所以我後期設計到個穿窿銅錢四隻角都係打翻個十字喺度嘅。多謝晒。俾陣啦，敏忠先，敏忠係咪喺嗰度揾到你㗎？喺嗰個攤位，啊呢度係啦，直去呢度係啦，一陣間大家可以過去揾阿敏叔。30號啊！好，俾陣啦，敏忠 ，thank you，多謝你。中間大會好唔好？好啊，不如就送俾阿Daisy接受啦，好唔好啊？同埋阿副局長到台上接受，俾掌聲兩位先。哇，好犀利！